大家好，我係周教練。呢盤棋就係我啲成年學生對局啦。咁佢哋都堅持係用一雙3-3嘅一個聯棋賽裏邊。咁可能佢哋都係比較覺得咧，唔俾人點3-3咧就易諗好多啦。咁我不予置評。嗱，呢個定式咧比較舊少少，但係都可以行嘅。當然啦，白棋而家最好都係上面脫先。嗱，去到呢度咧比較有趣啲嘅局面判斷。嗱，到底白棋行呢步，黑棋點應咧？嗱，咁要判斷上邊左邊定右邊大啦。嗱，右邊咧因為有分頭咧，其實價值已經削減好多。咁而家真正大嘅其實係左邊。嗱，上邊點解明明好闊但係冇價值咧？因為黑白雙方都有出頭機會嘅，所以實際上左邊白棋投資最多，咁左邊咧價值最大，應該咧簡單啲咯嚇，控制住左邊，咁黑棋易捉㗎啦已經。實戰咁佢照行翻咯。嗱，呢度白棋咧好過分貼住，嗱肯定咧咁講咯，黑棋唔會死，所以貼黑棋咧就係錯噶。白棋而家應該咧可能跳出嚟逃走咯，簡單啲可以。嗱，去到呢度斷都過分嘅，因為黑棋唔會死咯，多句。反而咧咁黑棋食到棋咧就變到非常厚。因為冇晒利用價值啊，咁反過嚟講咧，就令到右邊分頭嗰隻棋咧變薄好多。黑棋呢個都嗱，如果俾我就唔應佢噶啦，因為咧右上方有好大攻擊點。嗱，呢步咧係比較妙啲嘅敲單咯，我哋叫做佢如果接住咧再尖，然之後再跳出嚟咯。咁呢個白棋比較痛苦啲嘅，我都唔肯定白棋點樣走咧先走得舒服。因為隔離我拔咗花啊，已經好厚㗎啦。嗱，呢度咧白棋小飛呢隻咧肯定係錯嘅，應該咧飛上嚟做進攻咯，同埋本身咧圍地都重要嘅呢度。黑棋俾我都唔行㗎咯，一定係逼咗啊，或者咧斷咗㗎啦，講緊。嗱，黑棋對呢個打入咧做夾擊咧，我覺得無可厚非嘅。佢利用到周圍嘅強棋咯，但係後邊咧白棋亦都做咗好好嘅即係處理，靠呢隻咧再斷。嗱，咁黑棋要點做咧？而家我估其實實際上咯，見到小飛啦，之前嘅打斷打斷個小飛，咁呢個咧局部白棋會比較難啲應嘅。實戰咧黑棋比較重複，咁但係白棋呢步咧都去到呢度尖又比較壞啲咯，算係。實際上呢度就咁走翻啊，或者角上利用完再走咧就得㗎啦，即係走可能走呢隻咯，講緊呢個咧撞向呢板，咁我哋黑棋通常要食嘅，但實戰又冇喎。實戰咧好想夾硬做衝擊，但係注意翻因為自己氣緊咧，咁白棋乘機咧又做到一個比較靚啲嘅處理，咁而家咧叫先手咯，搶到個，但係衝呢個咧急咗少少，原來並一隻咧係要點，咁而家黑棋補斷，白棋靠落嚟咧就啱啱好咧可以分斷到角上邊噶啦，咁呢個形會變咗一個護攻嘅形啦，係咪啊？實戰衝有啲急，似咯都 OK 嘅，班呢個明顯過分，最多呢度咧都係頂一隻咧，瞄住兩個斷點嘅啫。嗱，咁夾到一隻咧，黑棋就成功連絡咯。咁白棋咧唔係太滿意，不過黑棋打呢個有啲斟酌嘅，打第二邊好啲，保持住對右邊咧嘅白棋仲有攻勢嘅而家。嗱，咁呢個佢想破人眼咯，我知道佢嗱唔緊要。嗱，呢個咧明顯諗錯啦。而家要攻咧，一定係攻咧右下角嗰堆棋跳，明顯係一個攻擊點嚟嘅呢個。嗱，後邊呢度咧，去到呢度嗱，食一隻咧都會比較乾淨啲咯，算係咪啊？應該咁白棋仲繼續搞咧，可能都無可奈何比較。嗱，不過點呢隻咧肯定唔得㗎啦，係咪？因為都未包好咯，黑棋求其食嘅棋都4隻眼啦，講緊係咪啊？準備做4隻眼出嚟咁樣，呢個肯定咧點錯咗嘅喺度，所以黑棋咧都求其行啲嘢就算啦。嗱，不過注意翻，其實黑棋冇咁大優勢嘅，未到10目嘅呢度，
咁未到10目咧，喺業餘對局嚟講啦，等於冇優勢，係咪啊？專家都隨時追緊10幾目咯。呢盤就講到咁多先咯。